大家好，唔知大家對我哋今年年會共同破繭呢個旅程，大家覺得行到點樣樣呢？由6月14號開始，我哋就開始能夠話，咦，我有揀啦，咁樣揀係咩呢？我有冇揀呢？到一路嘅我哋唔同嘅工作坊或者工作講座，講到點樣，我哋點樣作繭自綁啊、抽絲剝繭啊、繭嘅體驗啊，同埋繭嘅家庭史啊，去到繭嘅安樂窩。咁今日咧就係話幾時去到繭嘅破口咧？咁正正咧就7月19號就係我哋繭的破口工作坊嘅開始啦。咁你話究竟我哋呢個工作坊講啲咩嘅咧？其實每個繭咧，大家都明白啦，佢有個構造嘅，佢係由冇到有，咁所以一定係有個破口。咁咧，今日方就幫大家去尋找你繭的破口，我哋一齊發現嘅喎。咁你話我哋點樣去揾到呢個破口咧？其實咧，如果你見唔同嘅治療師咧，佢都會同你講有唔同嘅破口嘅。咁唔同嘅理論、唔同嘅角度，就有唔同嘅睇法啦。咁咧，今次工作坊咧，幫大家去睇下，就係話唔同嘅心理治療理論，包括心理動力學啦、精神分析學啦、認知行為治療法啦、情緒導向治療啦、體感療法啦，同埋生命自覺嘅技巧等等咧，去幫助大家去睇下。從唔同嘅理論當中，我哋點去識別同埋去揾到自己嘅防衛機制，揾到我哋自己嘅繭嘅破口，我哋點樣可以能夠揾到呢個突破嘅契機，同埋我哋揾到個突破嘅目標，係咪？咁我哋咧呢個咧就係好有趣嘅，因為咧我哋發覺咧，唔同嘅心理治療理論咧，係的確有唔同嘅角度去睇。不過咧，其實可能咧唔同嘅角度都可以幫助我哋能夠全面去睇到繭嘅破口嘅全面性。咁最終咧，如果我哋睇到全面性先，我哋更加清楚知道咧，我哋去點樣能夠揾到呢個破口，點樣去踏出呢個安舒區，點去面對我哋去正視我哋嘅繭嘅破口嘅核心，然後面對下裏邊嗰個矛盾同掙扎。我哋好想破，亦都係好驚破。但係咧，如果我望清楚、睇清楚、了解多啲嘅時候咧，我哋發覺，咦，其實唔係想象中咁得人驚喎，其實係有機可尋，有法可以做嘅。咁希望同大家一齊嚟共同破繭，揾到你嘅繭嘅破口，我哋可以一齊有一個新生命嘅突破。咁7月19號9點鐘，我哋香港時間同大家見面，拜拜。